Pfizer-BioNTech 嗰個 mRNA Covid 嘅疫苗咧，喺好多地方已經打緊或者將會打㗎啦。咁呢個咧都包括香港啊。咁但係咧就即係大家亦都聽唔少新聞咧，就話呢隻咁嘅疫苗咧就比較容易引起過敏反應嘅。咁美國方面嘅數字做出嚟咧，就話呢個過敏反應咧就比一般普通嘅疫苗咧就大超過10倍喎。咁聽落咧真係好得人驚啊！咁呢個疫苗係咪真係安全咧？咁同埋如果真係打針之後唔好彩真係有過敏反應，嗰啲病徵係點樣樣咧？咁大家咧就都要知道喎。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講一講。12月喺美國嘅數字咧，就打咗 Pfizer-BioNTech 呢個疫苗咧，180幾萬人打咗之後咧，就有21單真正嘅嚴重過敏反應。計咗出嚟咧，就每100萬劑咧，就大概有11.1個人咧就有呢啲嚴重過敏反應。咁以一般其他嘅傳統疫苗嚟講咧，就通常呢啲過敏反應發生嘅機率咧，就大概咧就每100萬劑咧就有1單。咁即係話咧，新疫苗嗰個過敏反應嘅機會率咧，就係一般疫苗嘅11.1倍咁多。咁大家一聽到呢樣嘢咧，就好多人就話：哇，咁梗係唔打啦咁樣樣。咁嗱，任何嘅決定咧，其實咧都係一個權衡輕重之後嘅決定啫。咁即係話咧，要睇一睇佢個好處同壞處喺邊度再決定，就唔係咧一聽到某啲消息就條件反射咁決定喎。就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問下，既然有呢啲過敏反應，到而家有幾多人因為打咗呢個 Pfizer-BioNTech 嘅疫苗之後過敏而死咧？咁似乎真係冇喎。咁冇嘅原因係乜嘢嘢咧？係咪嚴重過敏反應唔係緊要嘢咧？咁嗱唔係嘅喎，即係每年咧喺美加咧，差唔多咧都有2000人咧，因為各種嘅嚴重過敏反應，譬如即係嗰啲花生敏感啊、食物敏感啊而死嘅喎。咁究竟個原因係乜嘢咧？咁講到呢度咧，就一定要講一講咩係嚴重過敏反應先啦。嗱，過敏反應咧，正常嚟講咧，就係保護我哋身體嘅一個機制嚟嘅。即係如果有任何潛在有對我哋身體有傷害嘅物質入咗我哋身體咧，呢個反應咧就主要就係將呢啲咁嘅物質咧就控制住，減低我哋對身體嘅傷害嚟嘅。咁譬如講話，當你係俾蜜蜂針啊，蜜蜂啲毒素咧就會注入我哋嘅皮膚底下，我哋身體嘅免疫反應咧就會有動作啦，咁啊嘗試咧將呢啲毒素咧就控制住，唔好俾佢傷害我哋身體咁嘅。個過程裡面咧就會譬如話有紅啊、腫啊、熱啊、痛啊呢啲反應，咁啊過幾個鐘咧通常就會冇嘢啦。咁嚴重過敏反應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嗰個過敏反應咧就太過大啦。即係話，如果有蜜蜂針咗我哋，咁我哋身體嘅所有過敏反應嘅化學物質咧，全部一下子都分泌晒出嚟嘅話咧，咁樣咧就會傷到我哋嘅身體，甚至會死人嘅。咁而嚴重過敏反應嘅病徵咧，咁大家就一定要知道啦，因為咧即係如果唔好彩打咗呢啲針真係有反應嘅話，你起碼都知道要識得求救先得。咁第一方面嘅反應咧就係即係心血管方面㗎啦。咁譬如最簡單，譬如會面都紅晒啦，咁啊會心跳加快啦，啵咁心跳啦。咁啊再犀利啲咧，就血壓就會低啊，即係會暈㗎咯喎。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呼吸系統嘅。咁啊呼吸系統咧就即係最驚嗰啲病徵咧，就係會好似覺得喉嚨好似就嚟閂埋，唞唔到氣啊，唞氣咦啊，咁或者好似有啲哮喘嗰啲嘻聲啊嗰啲咁嘅聲音啦。咁啊，皮膚亦都會有機會出問題嘅喎。咁好多時咧，就呢啲嚴重過敏反應嘅人咧，都會周身咧就出風爛啊，即係話嗰啲好痕嗰啲風爛咁樣啦。咁再犀利啲咧，就直情會腫啊，即係譬如面腫、眼腫，兩嘴唇咧好似孖潤腸咁樣。咁有時候咧，有啲人係腸胃唔舒服嘅，即係譬如會嘔啊、會屙啊、會絞肚痛啊。咁通常呢啲反應咧，都會喺打咗針咧就15到30分鐘之內發生。打針咧，咁啊講翻轉頭，既然打
打針真係有機會引起過敏反應，點解冇人死嘅呢？咁個原因呢，就係因為不嬲打預防針呢，都預咗有部分人會有呢啲嚴重過敏反應㗎。咁所以打親針呢，就即係醫生呢一般都有備而戰㗎啦。即係話呢，打咗針之後呢，就你可能會要觀察一段時間15分鐘，又或者30分鐘。咁如果真係有問題嘅話呢，咁呢種咁嘅問題呢，雖然話有危險，但係呢，我哋有解藥嘅。咁我哋解藥呢，就係 Adrenaline，即係腎上腺素啦。通常如果真係發覺有呢啲咁嘅反應呢，咁啊可以呢即刻打一針嘅腎上腺素呢，咁啊好快呢病徵就會受控制。咁啊，不過都要提一提咧，雖則話咧，大部分呢啲嚴重反應都喺打咗針15至30分鐘之內發生啦。有部分咧真係會遲啲嘅，可能咧就即係4個鐘頭之內咧都會有機會有嚴重反應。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打咗針，譬如打針嗰個位咧，即係零舍會紅咗啊、痕啊、腫啊咁樣咧，咁就都要同醫生講聲。咁可能咧要觀察你耐啲，就 mon 住你咧，咁睇住有冇話會唔會變成啲嚴重過敏反應咧，先至得嘅。咁我之前都有拍過條片咧，就關於即係打呢個 COVID-19 即係預防針之後嗰啲過敏反應嘅原理啦。然之後咧就好多人問我哋，我又有依樣敏感嗰樣敏感，打唔打得啊咁樣？咁我今次咧就一次過咧就同大家解決呢啲問題。美國疾控中心咧最新嘅指引咧有講到呢方面嘅問題嘅。咁啊，第一咧，咁一定唔打得嘅咧，就係如果你之前打過呢啲 COVID-19 vaccine 嘅Pfizer 又好 Moderna 又好，咁打咗之後係有嚴重即時嘅過敏反應咧，咁你一定唔打得啦，就唔好打第二針啦咁樣。咁如果你對裡面嘅任何成分，咁尤其是咧就即係裡面嗰種叫 polyethylene glycol 啊，即係呢種物質咧就有過敏嘅話咧，都唔應該打。咁至於 PEG 不過 polyethylene glycol 係乜嘢嘢咧？咁大家咧可以睇翻我之前拍嗰條片咁樣，咁就會有解釋嘅。咁另外咧指引亦都指出，如果你對另外一種物質咧叫 polysorbate 過敏嘅話咧，咁亦都唔打得嘅。咁 polysorbate 係咩咧？其實咧針裡面係冇 polysorbate。polysorbate 呢樣嘢咧就係存在喺好多譬如食物啊、化妝品啊、藥物裡面嘅。咁呢樣嘢咧就其實同呢個 PEG 即係 polyethylene glycol 咧嗰樣嘢咧就有少少類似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對呢樣嘢有嚴重過敏嘅話咧，咁都唔應該打嘅。咁第二類嘅情況咧就係話，如果你對其他嘅疫苗或者其他打針嗰啲藥物咧，就係曾經有過嚴重嗰啲過敏反應嘅，咁咧就要小心啲啦。你話係咪一定唔打咧？你又唔係嘅，因為咧對其他疫苗敏感或者其他打針嘅藥物啊過敏咧，其實咧都唔一定對呢個新冠肺炎嘅疫苗咧有過敏反應嘅。不過因為咧就有呢個潛在機會，如果你曾經對其他針藥咧有過敏反應嘅話，都會有風險嘅話咧，咁就建議你同醫生商量下先，咁就睇下情況啦。咁啊權衡翻個輕重。舉個例，譬如話，如果你係20歲，咁你又乜病都冇嘅，咁你風險好低嘅話咧，咁醫生咧可能就建議你你可以觀察下先啦。咁尤其是如果你個之前打其他疫苗啊，有個好嚴重嘅反應啊，爭啲死啊咁樣咧，咁可能咧就真係要建議你遲啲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話你年紀又大嘅，咁你又有好多種其他嘅病咧，令到你咧就如果感染新冠肺炎嘅風險會好大，死亡率會好高嘅話咧，咁即使你曾經對其他針藥有過敏反應咧，可能醫生都會建議你打。不過咧就打嘅時候咧，就可能要即係睇得緊啲。咁你可能打完針之後咧，就要喺度留一段時間先啊。咁或者要可能喺醫院先夠膽幫你打，要有嗰啲急救設備先幫你打啊咁樣咯。第三類咧就係應該打係安全嘅咧，就係包括一啲譬如話你係只不過係對一啲食物有敏感啊，譬如貓狗有敏感啊、塵蟎啊、蟲啊嗰啲咁啊有敏感，或者係對一啲橡膠敏感啊、對一啲口服藥敏感啊，咁呢類人咧就大部分咧都可以打 mRNA 嘅新冠肺炎疫苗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有啲人問就話我家族性有對啲即係某啲嘢敏感，家族性敏感咧就如果你自己係冇敏感嘅病史嘅話咧，其實都冇問題。咁今日咧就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一啲對 mRNA 疫苗嘅疑問啦。請你留言、點讚、訂閱、撳埋個鐘仔，下次再見，拜拜。